咧我想講嘅咧就係 BioCare 益生菌嘅精華。嗱，咁我哋上一條片都有講到啦，就係講緊我哋益生菌其實主要有4大成分啦。而家同你哋重溫一下，有益生元、益生菌，有賴千面奶，亦都有紅海藻，呢主要4大嘅成分。咁上一集咧就講咗係BioCare 嘅Beach Cream 啦，咁就係比較滋潤啲嘅一個面霜啦。咁而今日咧想講嘅咧就係我哋 BioCare 嘅 Serum， 而呢個 Serum 咧其實嗰4大成分咧係都比較濃啲啦。咁有啲客咧其實佢本身個皮膚係真係比較偏脆弱啊，本身佢嗰個防護能力就係比較弱啲嘅客啊，或者係佢真係好容易敏感，佢真係好想去自己嗰個皮膚可以快啲去做一個防護啊。咁其實咧佢就喺療程嘅時候咧，喺療程啊，你就可以幫佢加入呢個 BioCare 嘅益生菌嘅精華，因為佢嗰4大成分咧個濃度咧都係比較偏濃縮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做療程嘅時候咧，再加埋呢一支嘅精華嘅話咧，其實都係會令到我哋嗰個皮膚咧係會更加係強壯啦，更加係啲益菌會更加多啦。咁所以咧喺有啲客咧，佢哋就話咁我可以幾時加啊？咁樣你哋就可以係做完，即係可能洗完面，做完一啲嘅角質，跟住就針清修眉。如果你哋有療程上面有嘅話，咁就可以做埋針清修眉之後咧，就可以落水份精華先，咁令到我哋個皮膚可能飲飽水啦咁樣，咁我哋就可以落呢個精華。但記得就係當我哋落呢個精華嘅時候咧，千祈唔好同一啲嘅熱嘅機去做配合埋，因為熱咧其實佢係會令到我哋嘅益菌係會死亡得更加快，咁所以咧我哋盡量都唔好用熱嘅機去配合佢嚟做。嗱，而家又俾你睇下佢哋嘅質地啦，你會望到咧，其實係好水潤嘅。咁當我哋咧搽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嗰個吸收力都好快，同埋佢嗰個延展性都好快。咁所以咧，我有一個少少嘅 tips 就係，當我哋做療程嘅時候啦，咁如果我哋真係想針對個客人某方面去做改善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逐 part 落，即係譬如可能你見到我而家額頭呢度有粒瘡仔，咁其實咧喺我哋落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直接落咗喺呢個位嗰度，然之後打圈。之後推開佢，咁當我哋推開佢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因為佢個延展性唔錯啊，咁所以咧就唔需要落好多，因為有時落得太多咧，個皮膚吸收唔到嘅時候咧，一嚟你又浪費咗件咁好嘅產品啦，二嚟咧就係佢都吸收唔到。係咪先？咁所以咧，寧願咧就係正常嘅份量咁落啦。佢吸收完，即係譬如可能佢額頭，你 feel 到已經係吸收晒啦，咁你就可能落面部，跟住呢一橛都吸收晒啦，你就可以落呢度。咁我哋就分 part 咁樣落咧，咁一嚟個客咧就會覺得你會仔細啲啦，二嚟咧佢亦都會係你可以因到個份量去落個佢皮膚需要而且係足夠嘅份量咯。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 BioCare 嘅益生菌系列。